哮喘同肝心脾肺腎邊一個相關呢？有人答肺，有人答脾，有人答腎，有人答肺脾腎，其實全部都啱，3個都啱嘅。肺哮喘我哋同個肺相關，呢個唔使解釋啦，因為呢個係我哋嘅呼吸嚟噶嘛。然後啦，腎點解會相關呢？因為我哋肺係視呼吸，然後個腎係納氣嘅。我哋個肺吸咗一啖氣，然之後個腎將啖氣扯落去我哋身體入邊，先至可以吸到嗰啖氣入去身體去用嘅。然之後仲有個脾啦，個脾因為我哋會講肺為儲痰之器，脾為生痰之源。我哋個脾為生痰塞，跟住封住咗我哋個肺，先至會令到我哋呼吸唔到，先至會開始出現咁樣一個呼吸嘅狀態嘅。咁所以呢，哮喘、肺、脾、腎3樣嘢都係相關嘅。